準備好面大波妹未啊？嚟咯，試下咯。肌肉咧就好豐滿嘅，只不過咧唔介意啊，一啲蝦碎咗，跟住之後咧個腐乳呢一度，要拱翻晒入去，係啦，係。講咩㗎？直接講啊！有未嚼完你啊？我慢慢等你啊，實等你啊！佢哋喺我啲牙度啊！5分鐘之後，跟住咧仲有腐乳。頭先我話，咦有少少腐乳走咗出嚟嘅，咁其實咧都係要將佢挺翻晒入去㗎。哇！黐線飯係咪魚啊！咁樣啦？Very good 啊！而家你撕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黐線！你撕啊！佢又唔會辣到好痛啊！我哋即係呢啲位唔會啊，好似其他瓜咁樣辣到辣住辣住。記得乖乖再夠6至8個月啦，就可以咧再升一級。1年就可以升一級。係啊，係啊，同龍冇分別㗎，其實。哇！地升影啦，出唔到。